嗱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希。我哋今日嘅影片咧，就係嚟頭先我哋封面咧都會見到係我哋嘅時鐘幽頸原裝配置組合 VS 我哋呢一個嘅子彈絲袖原裝配置組合啦。咁我哋兩個都係好持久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邊一隻係會持久啲。咁如果邊一隻持久啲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推佢為咧 T0嘅持久戰神啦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嘅時鐘幽頸咧都係 T0嘅持久戰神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測試下啦。我哋咧都係打4分啦。按8同陀螺嘅規則。而家第一個 3, 2, 1, go， 發射成功。咁雙方咧都係好持久㗎而家。咁暫時失轉速咧暫時係雙方係冇失轉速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子彈絲就分身咗啦。咁以呢一個嘅局勢咧，爆裂勝利啊嚇！咁咧時鐘幽頸咧就爆裂勝利啦，就讓咗對手2分。咁暫時我哋仲未達到個持久嘅力度啦。咁我而家係第二個啦。3, 2, 1, go！ 發射成功。咁而家呢個時鐘幽頸就圍住咁子彈絲就轉啦。子彈絲就分身咗啦。時鐘幽頸再次自殺啦，就讓咗個分數俾我哋嘅子彈絲啦。但係我哋係未計唔到呢一個嘅持久力嘅。我哋而家咧就索性直接走1分啦。咁就真係直接睇下邊一個嘅持久會好啲啊！3分轉手準備3, 2, 1, go！ 發射成功。目前嘅局勢應該係時鐘幽頸會贏嘅。好嘅，咁我哋今次嘅呢一個嘅持久力大推大賽咧，就係時鐘幽頸，我想俾啲掌聲。咁我哋咧，其實邊個係發射時鐘幽頸咧？我發射子彈絲啦。咁咧發射時鐘幽頸就係我哋嘅 camman，俾啲掌聲。咁各位，今日影片係去到咁多，咁我係阿希，我哋下集影片再見，拜拜。各位觀眾嚟到片尾，唔該你哋幫我一個忙，好簡單 ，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簡稱乜嘢咧？SLS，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咁我係阿希，我哋下集再見。